我哋大家都只有19、20歲，嚟到花蓮淨係睇風景，有啲嘥喎。咦？似乎你好似想我翻作為咁喎，可惜花蓮嘅夜生活真係唔多。你知唔知啊？呢條溪聽講最尾個激流叫地獄夢。哦，原來做啲咁健康嘅活動，你都黐線啊！不知幾想玩啊我。有冇試過？我一聽到係好開心同埋好緊張啦。呢啲偏極限少少嘅運動咧，其實我自己原來都幾中意。我教育影片之前係唔驚嘅。sports 成員包括要影一張合照，而嗰張相係要清楚見到晒你哋7個人。只要有1個人做唔到咧，就會當輸。4個激流裏邊，只要做到2個，你就會當贏噶啦。如果輸咗咧，就要請製作組飲手搖，好冇？好。咁我哋一齊出發 ，Go！首先呢，把你們的花掌擺直着放船中間，蹲坐下去啊！哎，對對，哎，小心小心，嘿！你點解笑得咁開心啊，馬超大哥 Let's go！ 你們2位上船了，你們2位上船。Let's go！ 邊個喺後面推得咁快啊？好，喂，請後邊。我同你聽下 KK 講。好，哇！我不走啲水先。你大鑊啦，2個鐘啊！喂，又轉咗個圈啊！個完全混亂嘅狀態。我有俾力啊！你太驚啦！我同你調位啊！我喺度潑啲水落嗰啲隊友度啦，俾佢哋叫我調翻去後邊啊。大哥咧就教我哋一個方法。呢個係激流啊！大家睇住呢啲人影相啊，隨時。呢個真係勁㗎，大家小心啊！大家坐埋一條船，咁樣坐啊！哇！成架船大家有冇覺得咧學咗龍舟之後咧對呢個有啲用啊？但係點解好似冇關係？我覺得佢件事咧冇用咩？唔係唔關事㗎。維灣林6、7、8、1。跌落水嗰下係完全冇意識到，因為咧我係去到嗰個 moment 之前咧，我哋係一盤散沙嚟，但係去到我哋啱啱團結啦，撐得好似幾好嗰陣，嘭一聲，我隻腳係唔知冚咗落嚿石度啦。嗰個浪一升咗，就會令到我哋成兩個人就飛咗，因為一開頭我哋就咁撐住㗎嘛。之後我見到 Marcus 英勇咁樣，然後就變咗3個浮喺度嘅人。佢救完我上嚟之後，佢2個艇唔知點樣夾住我咧，夾咗我上去嘅喎。跟住咧，我個人咧係我喐唔喐得㗎？佢咁樣喎。等陣先。冇事，有啲痛嘅，係咁啊，高咗，仲有4腳朝天咁樣咯。喂，有冇事啊？我炒到嚿石度咯，好痛啊！冇事㗎，我唔玩啦。你唔會知道下邊有啲咩石？呢個石隻腳擺邊啊？係啊，我唔知擺邊。之後我仰起成個人啦。係啊，但係我有揩到啊。係啊，影相，你哋影相。哎呀，是但啦，仲影。影相。佢哋喺度製造氣氛啊！嗰幾個教練不斷地抌石頭係沙粒咁樣去撞過嚟我度咯，每次就攞啲水抌翻佢，成個摩打咁樣，我就生無可戀啊！唔想上，咁咪真係飄翻去嗰個人要。
各位 Sport 嘅成員，製作組睇過巡邏影片啦，4張相裏邊咧，咁我哋一齊去請製作組飲嘢啊！請啦！我哋願賭服輸，請製作組飲手搖啦！大家響度正式同大家宣布 ，Makerville 全新男子組合 Sport。我知道你哋啱啱出道嘅時候，你哋有好多嘅聲音。你哋出道嘅時候或者成績未必如你哋自己預想中有咁樣嘅效果同埋回應。外界咁多質疑嘅聲音嘅時候，咁係咪更加有必要大家知道？如果你哋可以喺入邊學到嘢、感受到嘢，嗱，我哋呢一個節目都成功㗎啦。經理人都有講過，同我透露就係話，你哋其實係每個人會有對 sport 唔同嘅期望。No， 每個人都寫咗一封信俾你哋嘅隊友，大家做得越嚟越好，呢一個目的去寫呢一封信同埋做呢一個 TikTok 嘅。係好型嘅，寫呢封意理亦laid back 同安靜嘅成員，所以有時候願意真係為咗 sport 付出更多。All the best, love you always。但係我反而係明點解要你喎，即係覺得從來都唔需要質疑你嘅定位係乜嘢。Yeah。咁我哋就去到下一封信啦 ，Ian Hans。定係會因為人哋對你嘅期望、自己嘅執着，見到你嘅執着同認真，多謝你啊 ，Ian Hans， 要記得你就係你 ，Love you brother, be happy。你覺得係邊個寫俾你㗎？有份啊？點解？其實係因為自從上次冇嘅，係就嗰個 feel 你同之前唔同咗，覺得你真心好，我覺得好 shine。This is hard。你知唔知我真係睇到嗰時，我係睇到真係喊咗出嚟。你係有開心嘅，但係你都有好多唔開心喺入邊。其實呢3個月我要做嘅嘢係我由驚入咗 sport 之後，呢一封信咧，或者唱歌開始發緊光，但係我就覺得自己冇進步得嚟，同埋就開始退步。即係有時我投入唔到係。咁我哋最後一封信，牛牛。因為其實我可能造星初期，我同佢嗰種 close 或者我哋嗰種關係啊，我覺得係即係嗰個我其實都係真心嘅，即係我冇唔係真心，但係純粹係我唔知你會覺得我變咗或者唔同咗，或者冇咁同你咁 close， 或者唔會乜都同你講。其實入咗團之後，我都有嘗試去同你 close in 嘅。嗰陣時就係你開始你做你自己咯，即係後尾我知道咗啦，我唔知㗎嘛之前，即係你做翻你真正嘅自己嘅時候，原來你係會 mean 我，你係會講嘢吉我。咁我就越嚟越唔敢同你講嘢，因為我覺得我好似同親你講嘢，就會聽到一啲我唔想聽嘅嘢。即係我覺得可能好多誤會或者相處嘅模式方法，令到我哋有好多摩擦。即係我覺得係有時互相串對方變到好似真係好講出嚟係真係變咗傷害對方嘅説話，我哋講得有啲多。你曾經對我有啲唔好嘅傷害，但係我覺得起點可以重新嚟過嘅。好。但係你要我照顧好似其他人照顧你咧，就要啲時間，睇下你有冇試用期過啦。好。OK，我哋重新嚟過啦。作為男團，今日再聽埋你哋背後嘅苦惱。成員之間嘅關係啦，解決問題，大家7個人得一個目標啫，就係為咗 sport 好。就算大家性格唔一樣都好，但願大家嘅目的啊，大家想達到嘅位置唔一樣都好，最重要就係你哋7個人 sport 呢一刻呢一個 moment， 就係為咗 sport 好，所以想同大家解決問題。呢件事係有愛嘅，然之後你哋 sport 就更加堅固嘅 bonding。
咁就一路行落去5年、10年、20年，點樣都好，總之永遠都係 sport，7個人一齊，好冇？ Sport。